個咧係第一杯就係呢個水黑飲品啦。呢個就係用我哋水黑飛爾再加一個紅菜頭發酵做嘅一個好似做咗紅酒嘅感覺嘅。就係呢個牛油果塔塔。咁呢個塔塔咧，我哋係用咗一啲嘅生機嘅麵包做餅底嘅。咁啊，再加啲好新鮮嘅牛油果啊，呢啲番茄粒粒切咗粒粒。咁呢個就係我哋 Kitty 媽媽做嘅，呢個就叫做天貝。咁天貝咧，呢個係用啲嗰啲叫做咩米啊？藜麥做嘅，呢個係好豐富蛋白質啦，同埋我哋自己用咗啲萬能醬調翻個底汁，咁就嗰個口感係好 juicy 嘅，好健康嘅一個嘅沙律。大家估唔估到呢個叫咩？好似洋葱咁樣嘅。咁啊，喺一般嘅西餐廳有得食嘅，咁叫茴香。特別嘅一個咖喱炒飯啦，咁我哋係用咗菠蘿同埋一啲椰菜花代替我哋出邊嗰啲飯，同埋加咗係我哋博士自己整嘅啲咖喱塔塔嘅醬啦，呢個好新鮮嘅，大家都可以陣間可以加埋其他一啲嗰啲餅底可以都買齊食嘅，希望大家中意。